咁大家而家成日都話要去北上消費啦，覺得喺香港食嘢咧又貴又踩雷喎。咁我今日就揀咗本地而家最近爆紅嘅酒樓潮喜匯去食晏。咁睇下佢係咪真係用蔗渣嘅價錢做到燒鵝嘅驚喜先。咁潮喜匯喺尖沙咀 The One 裏邊啦，推出7蚊、8蚊、9蚊嘅點心而聞名嘅喎。咁我哋睇下成棟大廈啦，其實都有好幾間酒樓咧做緊呢一個蔗渣價。咁我哋係朝頭早11點幾去到啦，大約等到12點咧就可以入咗啦。其實酒樓都算貼心啊，咁就安排咗一排排嘅凳啦，俾啲食客去坐㗎。但係咧，假使大家嚟到門口覺得外面已經太澎湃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落去樓下誠品睇下書，到個飛有位嘅時候先至再上嚟作戰。夏天係食榴蓮最佳嘅季節啦，呢一嚿榴蓮糯米糍咧，我覺得係中規中矩嘅，大家過下口癮都可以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要選3樣全店最推介嘅食物咧，我第一樣會揀呢個鮑魚燒賣。咁佢有原隻燒賣啦，下面咧其實就鋪滿咗鮮蝦啦，啲蝦肉都係彈牙嘅，而且調味同埋個賣相都唔錯。咁第二樣係呢個灌湯餃啦，其實我平時就唔中意食灌湯餃，因為都係覺得啲飽肚嘢味道一般啦。但係呢個呢，只係9蚊一籠嘅灌湯餃呢，裏邊竟然有一大半瑤柱喺裏邊啊，同埋填滿晒鮮蝦，外面個南瓜湯都唔錯，係真係有驚喜嘅。第三項呢，竟然係鳳爪喎，8蚊一籠嘅鳳爪呢，其實我預咗佢係可能多淮山啊，得1兩隻鳳爪嘅啫，我估唔到呢，佢係堆滿晒鳳爪啦，上面仲有好多蒜蓉啦，個味都幾重下。咁我平時係好中意食包嘅，咁我今次又叫咗2款包啦，一款係松露野菌包，另一款係流沙奶黃包啦。我覺得呢2款包中規中矩啦，唔算太出色。反而呢個芋絲酥咧，俾我嘅印象係更加深刻啊！因為呢個芋絲酥佢做到個脆嘅口感啦，而且係外面咧我都未見過其他酒樓有得食嘅。餃方面咧，我就嗌咗韭菜餃同埋粟米餃啊。咁我又覺得個粟米餃咧偏甜咗啲，有啲似俾小朋友食嘅。而個韭菜餃啲韭菜咧都係幾新鮮，我覺得都 OK。不過咧，真係唔係講笑，食完之後飽到上頸啊！全日我哋淨係食咗1餐咋，都唔使再食第2餐。我覺得今日都算大癲，食咗 N 多樣嘢啦，埋單都係158蚊，係2個人喎，食到超飽。而茶價咧就18蚊一位，再加10% 嘅服務費，我覺得都係好合理。今日咧，我揾到個亮點啊！除咗係食物性價比之外啦，我仲揾到啲好有人情味嘅地方喎。今日午市時間啦，全場爆滿啊！啲伙計同埋啲阿姐咧，其實忙到踢晒腳啊！但係我觀察到啲嘢，佢哋咧對住啲公公婆婆咧係好有禮貌同埋耐性嘅喎。我覺得咧，廣東話經常係會俾人誤解嘅一種語言啦，覺得我哋講嘢好骨雷除，好似好冇禮貌咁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度嘅阿姐做咗個完美嘅示範啦，喺呢個咁急促嘅工作環境裏邊啦，佢哋嘅啲動作都算好快噶啦，而且對長者係好貼心噶喎，我覺得真係值得嘉許嘅。我仲喺餐廳度揾到個良心嘅細節啦，我就巡咗店一次。酒樓咧竟然好堅持食客係唔使搭台嘅。你都知啦，午市係黃金時間嚟噶嘛，外面明明已經超級多人排隊咯喎，但係酒樓依然咧係有啲一個人嘅食客咧係可以坐一張4人台嘅喎。我見到啲公公婆婆食飽之後仲可以坐喺度傾偈啦，侍應仲同佢哋講慢慢啦，唔使急啊。我覺得喺呢個咁講求效率嘅時代係一個好難得噶啦。但係咧，另一方面咧，我係有啲戥呢間餐廳心痛嘅。大家都知道個市道係咁上下啦。作為食客就覺得好正啦。但係另一方面，
喺而家呢個經濟啦，喺一個咁貴嘅租金啦，如果呢間餐廳每月做到收支平衡嘅話，我都覺得犀利。咁我又唔知大家有冇其他睇法呢？咁我都好歡迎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我哋一齊傾下偈。如果你哋覺得我嘅片唔錯嘅話呢，都希望你哋可以訂閱同埋讚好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